好，咁因為我哋時間真係唔夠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一定需要咧用少少課外嘅時間，例如咁樣 flip 咗佢啦，咁就都教埋呢個內分泌系統，咁就等我哋真係下個禮拜可以容易啲處理到剩低嗰兩課啊。係啊，咁我哋仲有一課其實都會拍片全級咁樣解一次嘅。OK，好，咁我哋而家17.5呢一個係內分泌系統啦。好，內分泌系統即係咩啊？我哋之前一路 keep 住講噶啦，其實就係我哋之前講嘅 step three 有兩種。Step three 咧，一個咧就係神經系統，一個咧就係內分泌系統。而內分泌系統講緊嘅咧，主要係講激素嘅。OK，可以嘛？好，即係代表我哋今日主要呢一條片學埋嘅就係激素。咁但係除咗激素，我哋都仲要學少少其他嘅部分嘅喎。即係我哋一嚟要知道即係激素系統嘅嗰個組成同重要性啦。但其實我哋仲會有多個概念喎。即係諗下你有內分泌，梗係有外分泌啦。咁外分泌就唔係激素嚟嘅。咁但係我哋都要識喎。即係我哋而家教嘅內分泌系統同埋外分泌又有咩分別咧？即係有分別嘅喎，咁我哋要識埋外分泌，但係外分泌唔係激素啊，外分泌唔係激素啊。好，咁然之後去到最後，我哋都要好快咁講一講，其實激素協調即係做緊啲咩咧？激素協調即係做緊啲咩咧？咁大概都要知道嘅。好，咁我哋由開頭嘅內分泌系統嚟講先啦。嗱，我哋喺呢一部分望一望，好簡單，好短嘅啫呢一 part。我哋嘅內分泌系統嘅內分泌腺，OK，腺，成日都講腺呢個字咧，我哋就大概去理解就係一啲分泌一啲物質嘅地方，OK，分泌一啲物質嘅地方，係啦。咁我哋講汗腺咪分泌汗噶咯，淚腺咪分泌淚液噶咯，OK。但係每樣分泌嘅物質都唔同嘅。我哋今次講嘅內分泌腺咧，就全部都係分泌激素噶，OK。今次係內分泌腺啊嘛，所以佢全部都係分泌激素嘅。OK，好，咁然之後我哋講嘅呢個協調咧，就唔叫神經協調咯喎。我哋之前講緊好多好多前面講嘅嘢，全部都係神經協調，但我哋呢一度講嘅叫激素協調，係啦。所以我哋講嘅係內分泌系統進行激素協調。咁我哋之前講嗰啲咧，就係神經系統做嘅神經協調啦。咁呢度就係內分泌系統嘅激素協調。咁我哋要理解翻咩叫內分泌腺先啦。咁內分泌腺我哋講多次啊，重申一次啊，內分泌腺即係分泌激素嘅地方啦。OK，內分泌腺我哋叫做毛管腺啊。咩叫毛管腺咧？即係代表佢會分泌啲物質，但係佢冇一條管去接收嗰啲物質㗎喎。我哋等陣講埋另一個，你就會明咩叫有條管㗎啦。OK，咁我哋講例如胰臟啦、腎上腺啦、甲狀腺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分泌激素噶嘛，唔同類型嘅激素啦，OK，咁我哋都要喺度預先學一學先噶啦，即係雖然其實係下一課先講嘅，胰咧係下兩課先講嘅，胰其實會分泌胰島素噶嘛，大家應該有聽過。咁另外其實仲有一個激素要學嘅，但係你而家可能未識嘅，因為唔係好出名，叫做胰高血糖素。係好多血字。OK，咁即係講啲唔同類型嘅激素啦，都係。好，然後腎上腺就腎上腺素啦，甲狀腺就甲狀腺素啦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激素。咁呢啲激素點樣去進入我哋嘅人體嘅咧？即係諗下，我哋喺個胰臟、喺個腎上腺、喺個甲狀腺整咗出嚟啦。咁佢會去邊咧？佢係會直接進入血管嘅，佢直接就鏟入去血管。即係例如呢一度呢一幅圖咧，可能有少少難理解嘅，我哋講一講。呢一度一個內分泌腺，我哋當咧下邊黃色嘅呢個位置，下邊黃色嘅呢個位置，黃色嘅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係啲咩咧？就會係一啲內分泌腺啦，例如胰臟，OK，例如胰臟，OK，好，咁呢個胰臟有啲咩特別之處啊？佢整咗一啲激素出嚟，例如我哋講嘅胰島素啦，呢啲胰島素會點咧？直接地，直接地進入咗我哋嘅血管入邊，直接就入去血管入邊嘅血液啦。OK，直接入咗血液，即係我哋直接就會前往住血液嘅方向。激素係直接入血嘅，所以我哋嘅血液長期都有好多唔同嘅激素，係一直都有㗎。就算你而家唔緊張，你身體其實都有腎上腺素㗎。OK，
只係好少嘅，keep 住有嘅，我哋一路都有。OK，好，呢一個我哋就係講內分泌腺啦。講多次啊，呢一啲細胞就係激素嘅分泌細胞，例如呢一度黃色嘅呢啲係胰臟嚟嘅，胰臟嘅胰細胞嚟嘅，係。然之後胰有啲細胞，呢啲細胞就係激素嘅分泌細胞，佢分泌咗呢啲胰島素出嚟，呢啲胰島素就會透過擴散進入咗我哋嘅血管，我哋擴散進入我哋嘅血管入邊嘅血液，啲激素就會隨住嘅血管周圍走去到身體各部分啦。OK，好。呢一個係內分泌腺，就係我哋講嘅激素系統啦，激素協調啦。好，咁我哋都要講埋喎，咁咩叫外分泌腺咧？呢個咧唔係激素協調嘅嘢嚟嘅喎，唔係激素協調喎。咁我哋純粹咧就係要識比較翻內外分泌，OK，有咩分別？咁我哋重點係有條管嘅，有條管嘅，可以嘛？好，望一望個情況，咩叫有條管咧？嗱，有例子㗎，有例子㗎，包括唾腺、胃腺、胰同埋汗腺。OK，唾腺會分泌咩啊？分泌唾液咯。胃腺就分泌胃液啦。胰液喺啲人的消化學過，最後汗腺就係汗液咯。呢啲液全部都唔係有激素嘅，但係佢係一啲我哋身體分泌嘅物質出嚟，一樣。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就要諗啦，咁我哋點樣分泌呢啲液體出嚟咧？同我哋嘅內分泌有咩分別咧？內分泌係激素直接入血啊嘛，但係外分泌我哋唔會有啲口水直接入去個血液度啊嘛，亦都唔會有啲汗突然間流咗入去我哋啲血入邊噶嘛，係唔會發生嘅喎，因為佢嘅功能根本就唔係喺血液入邊去做反應嘅。咁我哋內分泌腺係咁點嘅咧？內分泌腺就唔同啦，佢有條管嘅。要管嘅，OK，我係去咁樣幻想翻，佢入邊就係我哋嘅組織，成個入邊就係我哋嘅組織。例如呢一個又係啦，呢個係一個胰臟嚟嘅，胰臟係全身體最特別嘅地方，因為胰臟係同時係內分泌，都同時做到外分泌嘅，係啦，因為佢會分泌激素啦，頭先講會分泌激素啦，但同時佢都會分泌一啲液體嘅喎，呢度。係胰，其實呢度都仲有啲胰液嘅分泌細胞。咁呢啲胰液嘅分泌細胞，佢會分泌胰液，呢一啲胰液嘅物質就會離開咗呢個胰臟，進入唔同嘅管道。呢一條我哋講過啦，其實叫胰管啊嘛。OK，即係可以講胰管啦，係啊，即係胰液放出嚟，離開咗胰臟之後，就會進入呢一個十二指腸。大家仲記得嘛？好，所以喺呢個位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啊，佢係冇入過血㗎，因為呢一啲胰液佢哋離開咗呢一條嘅胰臟去咗胰道，胰管啊，sorry 啊，我講錯咗添。OK，胰管，OK，我哋之後就會去到十二指腸，OK，係啦，去到十二指腸，佢就會沿住同我哋啲食物一齊去幫助消化啦，去催化分解啲食物嘅物質啦，係啦，胰液係 A 啫嘛，有齊晒咁多種消化酶，亦都有呢個碳酸氫鈉去維持呢個鹼性嘅物質，呢個去回顧翻我哋嘅人的營養嗰課啦。我哋就透過一條管啊，胰管去放一個胰液出嚟，咁個胰液咧就唔入血嘅。OK，嗱，咁所以我哋要理解到幅圖喎，幅圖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幅圖就係我哋透過胰管分泌咗啲物質出去，然之後就會離開咗我哋個胰臟，再與其他嘅食物分子撈埋去處理啦。OK，記住唔入血嘅，而胰臟係最特別嘅，因為佢有齊內分泌同外分泌，咁其他都冇㗎。其實其他你哋學嘅範圍入邊都冇再有見過呢個例子㗎啦，因為唾腺就係講緊即係唾液啦，呢個唔會有激素有內分泌產生嘅，就分得好清楚嘅，得胰臟係咁神奇有齊嘅啫。好，咁最後啦，我哋都要講晒我哋其實身體最重要嘅一啲內分泌腺啦。咁包括我哋教過嘅睾丸同埋卵巢，呢一個係男性同女性嘅生殖器官。胰臟啱啱講過啦，佢係最特別嘅，因為佢係有齊內外分泌嘅。OK，好，內外分泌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度全部講嘅都係內分泌啊。OK，係啦。咁然之後仲有腎上腺啦，腎上腺你大概都要聽過喺邊啦。係啦，咁我哋
去到中六嗰一課會講多少少嘅，甲狀腺都係，腎上腺同甲狀腺仲有垂體，呢三個係我哋中六嘅課程主要考嘅啫。咁我哋五嘅程度咧，我哋聽一聽就知得噶啦。OK，我呢啲全部都係分泌激素嘅，內分泌腺啊嘛，所以全部都係激素。OK。好，咁我哋最後講埋啲類似嘅比較啦。嗱，激素協調嘅本質其實就係、激素就係一啲化學嘅物質啦，佢係有專一性嘅，我哋會對於目標嘅器官發揮作用。嗱，我哋一樣嘅道理，激素都係呢啲化學物質嚟噶嘛。咁其實佢就會喺我哋嘅血入邊流啦，好，血液流啦，佢一路喺我哋全身流嘅。咁佢點解會知道要去邊度做反應咧？即係例如腎上腺素令到我哋心跳加速。OK，腎上腺素腺素會令到我哋心跳加速，即係心肌嘅收縮快咗啦。我成日都講，完整啲咁樣寫翻。OK，然之後就心跳加速。咁點解腎上腺素喺我哋全身浮嚟浮去，但係佢淨係識令到我哋心跳同埋呼吸快咗咧？佢點樣揾咗個目標對象嘅咧？實際上咧，其實佢唔係真係識揾嘅，即係佢唔會一支軍隊咁樣行過去心肌嘅。或者行過去我哋呼吸嘅肌肉度嘅，其實佢係真係喺個血管入邊浮啦浮，浮啦浮，浮到去心肌嘅時候，心臟肌肉、心臟肌肉其實係啲橫紋肌嚟嘅，我當呢啲咁樣啦。OK，心臟肌肉，呢啲心臟肌肉上面咧就會有一啲好特別嘅受體，呢啲受體咧就可以同呢一啲我哋頭先講嘅腎上腺素去結合。可以嘛？嗱，呢個係受體，呢個有少少我哋講突觸嘅嗰個概念啊，係唔係寫得做受體？所以即係代表呢啲腎上腺素其實會游勻晒全身嘅，咁但係佢經過心臟嘅時候，佢就會刺激到心臟肌肉嘅呢個受體，然之後我哋好似突觸咁啦，個受體接受到呢個腎上腺素呢個化學物質嘅刺激，OK，呢個激素刺激。咁啊刺激咗之後會點啊？就可能會有啲電產生啦，即係好多種形式嘅，例如可能有啲電產生，咁所以佢咪會即刻收縮得多啲、快啲咯。係啦，啲激素黐咗上去個受體度，令到呢個心肌收縮得多啲、快啲。OK，係啦，呢一個就係我哋激素調節嘅嗰個方法。我哋唔係好似神經元咁樣咧，連住晒、駁晒電線嘅。我哋激素係喺個血管入邊浮下、浮下、浮下、浮下。浮到中嘅嗰個位，即係例如我哋腎上腺素嘅目標器官係心肌，去到心肌就會有相關嘅受體接受到佢嘅刺激㗎啦。咁所以你問我啊，你好緊張嘅時候，喺你嘅腳趾尾嘅條血管咧，其實揾唔揾到呢一個腎上腺素咧？啊，揾到嘅喎，但係其實可能佢喺腳趾尾嗰度咧就冇乜反應啦，因為腳趾尾冇適當嘅受體接受呢一個腎上腺素嘅刺激。咁我哋一定要有適當嘅受體，佢先會接受刺激，然之後就會作出反應啦。可以嘛？嗱，呢一 part 有少少深啊，但係我都想大家聽一聽，係都係一啲細啲嘅 concept 嚟嘅。好，所以我哋就講專一性啦，專一性，因為可能淨係得心肌或者我哋頭先講呼吸肌肉有呢個受體，然之後令到我哋咧可以受到呢個腎上腺素嘅刺激，係啦。咁呢一方面大家都可能理解多啲啦。好，而我哋最後講埋啦，激素係好低濃度就有作用嘅喎，然後佢仲要係影響力持久且廣泛嘅。持久係點解啊？嗱，我哋用翻頭先我嘅諗法，其實我哋如果係平時嘅神經脈衝嗰個電傳完、刺激完、收縮咗一下就完㗎咯喎。但係呢度唔係啊，呢度係激素啊嘛，啲激素會點啊？激素會留咗喺我哋血液入邊一陣嘅，係啦，咁佢需要一陣時間先會分解。咁所以即係代表佢一直都會有一段時間喺我哋嘅血液入邊，咁即係佢會對於我哋嘅肌肉咧有一個長時間嘅啲嘅刺激，或者我哋其他嘅地方都有啲長時間啲嘅刺激，同埋係廣泛啊！廣泛點解？啱啱都講過啦，其實我哋全身都有呢一啲激素㗎。就算我腎上腺素嘅目標係去心臟肌肉，但係我全身都有，係啦。
咁所以有時因為腎上腺素咧，其實實際上啦，唔係淨係得心肌會有反應嘅，其他肌肉都會有少少反應嘅，都會容易啲收縮得多啲嘅。咁所以其實佢係可以一次過控制晒你全身嘅肌肉都會收縮得勁啲喎，可能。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講嘅嗰個廣泛啊，佢全身都有，OK，同埋影響力好持久嘅，OK。好，我大概去到呢度先，我嗰個胰島素嘅血糖調節我就遲啲再講啦。